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樂兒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嚟開箱Olivia 度買嘅一啲嘢啦。咁佢前排減價啊嘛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首先第一樣嘅咧就係嚟自 Mediheal 嘅呢一款面膜啊。我最近真係咁喺 Threads 或者唔同嘅 social media 上面咧俾佢洗版啦。結論咧係我覺得佢個修護成分同埋保濕成分咧都唔錯嘅，因為佢令到我啲暗粒冇再咁爆出嚟啦，同埋個皮膚都鎮靜咗嘅。好多同類型嘅面膜咧都做到啲差唔多嘅效果，咁所以咧我對佢嘅評價咧係唔錯嘅，但係未去到一定要買，又就有啲咩超級犀利嘅功效咯。Fenty Mili 嘅呢個雙頭海綿掃喎，咁大家見到咧我已經用過啦，因為咧我已經攞過佢咧嚟拍 reels 噶啦，我覺得佢一啲都唔好用啊。呢邊咧係斜角啦，帶接觸面嘅呢種圓頭，好吸粉。大家見到我好似用咗好多咁樣，錯啦，我用咗一次啫。用咗一次咧，已經係吸粉咧吸到去呢個程度咯。斜角面啲頭咧，我覺得甚至係有啲硬地。Fenty Mili 嘅雙頭海綿掃咧，我就覺得唔使買。一樣係 Fenty Mili 嘅咧，我就仲有買到呢一 set 嘅面膠眼睫毛啊。我買到一款咧係韓國最多人講呢個 Talk Talk 呢個牌子啦。先講 Fenty Mili 呢個先。今日我嘅眼睫毛，佢呢 set 入邊咧係包埋咧支鉗嘅。我要講下佢嘅缺點。嗱，佢全部咧都係同一個長度啦，同一個闊度啦，隻眼唔係全部都黐同一個長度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單用呢一盒眼睫毛咧，你嘅眼頭啦、眼尾咧係黐唔到嘅，係冇眼睫毛嘅。你一定要 mix 其他牌子嘅去黐啦。我覺得呢個係佢最唔 user friendly 嘅地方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呢個盒啊，太窄啦呢一個位，你要攞個鉗攝入去拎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好拎到㗎。個盒應該要設計得闊少少，好似 Talk Talk 嗰啲款咁要闊啲，咁我個鉗先至可以攝入去拎出嚟㗎嘛。呢一款咧係可買可不買，有少少可惜嘅。但係咧，另外一款 Talk Talk 呢款咧好用好多啦，係啦，分別係有9啦、10啦同埋11嘅，而且咧佢黐到上去咧都係冇膠條感，力都非常之容易新手可以 handle 到啦。要回購嘅話，應該都會買翻 Talk Talk 呢一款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回購咗呢一個啦，係 Etude House 佢哋嘅 mascara 啦。我見到佢買1送1，跟住又打折咁樣，咁所以我就買咗 Curl Fix 嘅呢款啦。個捲感再明顯啲啦，咁同埋佢嗰個防水防油嘅效果都好唔錯。大家揾緊捲翹嘅睫毛膏，我覺得可以考慮下呢一款。其實呢個入邊咧唔係全部都 Olivia 買，有啲係 YesStyle 上面買，因為有時候 YesStyle 買咧會更加平咯。咁所以大家記得俾個價。咁我有 YesStyle 嘅 promo code，大家用埋我 code 就有機會比 Olivia 買更加平。Too Good For School 出咗呢一支薄荷綠色嘅臥蠶筆啦，咁所以我就非常之興奮，因為最近真係太流行呢啲薄荷綠色嘅化妝品啦。入邊咧有佢呢一支臥蠶筆，同埋咧就有支眼部嘅 primer。但我咧已經係斷咗噶啦，我一開箱嘅第一下一掹出嚟佢就自己斷咗，又滑啊！即係我覺得個眼帶畫上去咧會有少少痛啊，咁所以呢一個咧我真係覺得唔需要買咯。同埋佢個薄荷綠色咧搽到上去真係薄荷綠噶，咁咧就會變到呢個眼底咧好似啲青色咁樣，超級奇怪咯。咁所以貨分啦，呢支我唔會回購，我都唔建議買嘅。跟住咧佢哋就應該有聽到大家嘅心聲啦，就出咗呢一支轉版本噶啦。咁樣開啦，側邊呢一度咧就係可以扭出嚟嘅。啲咧我都拍咗條 reels，因為咧我係麻麻地嘅，我覺得佢嗰個閃粉感咧太大粒啦，而且佢雖然持久，但係咧佢越甩咧係越核突嘅。大家見到哇，佢個閃粉感咧係超級重，我覺得咧好唔日常嘅。但係佢係夠滑同埋夠柔順咯，我覺得就淨係適合一啲，譬如好似我拍片咁樣啦，我就需要個裝相鏡1個鐘嘅啫，咁我就會攞佢去畫。韓國有太多好用嘅臥蠶筆啦，我覺得。大家減肥最辛苦係啲咩？唔係做運動，我都成日去做247嘅，而係戒口啊！即係明明好想瘦啦，但係你個腦咧就會諗住食下啲甜啦。即係例如我剪緊片啊、做緊嘢嘅時候咧，我係特別想食呢啲零食嘅，因為咧人有壓力嘅時候咧就會增加食慾啦，同埋脂肪堆積嘅現象就會造成壓力肥啦。所以咧唔知大家近排有冇聽過瘦針呢一樣嘢啦？好多人有打嘅，因為佢個減肥效果係好明顯同埋好快。即係我見到外國咧有啲人係1個禮拜減咗3公斤咁誇張。我自己咧就冇打瘦針咧，暫時唔會考慮去打嘅。但係佢個原理咧係提升體內一個瘦因子，叫做 GLP-1啦，係一種天然嘅腸道荷爾蒙嚟嘅。咁呢個荷爾蒙咧就可以減少到你嘅食慾啦，同埋咧可以避免咧糖分咧轉化做脂肪嘅，從而咧減走腰間嘅肉啦，又或者大髀肉。咁我頭先話我唔考慮打瘦針啦，因為咧我覺得佢成效雖然睇落好快，但係感覺上好大副作用，而且咧佢一般去美容院咧都要成幾萬蚊一個療程嘅，甚至乎咧唔係長期㗎啦，停用咗咧就甚至乎會反彈翻嘅。咁我自己咧最近就揾到有一個相同原理嘅保健食品啦，咁佢就係非入侵式零副作用嘅，但係咧佢個效果我覺得同瘦針真係差唔多。香港
港品牌 Colli-G 啦 GL Plus 控食秀嘅保健品，佢咧就可以幫你做到1日通便啦、3日控食同埋2星期減磅嘅。佢呢個 slogan 真係幾犀利嘅。雖然呢一個係一個合作啦，始終呢個係要放入口食噶嘛，幫大家 check 過佢嘅成分表。佢嘅成分咧係好透明同埋全部都係一啲天然成分嚟嘅。佢咧同瘦瘦針嘅原理係一樣嘅，佢係可以幫你自然提升體內嘅嗰個瘦因子啦。再加上咧佢入邊咧加咗30幾隻蔬果、酵素同埋決明子，可以更加容易去廁所啦。最緊要咧係佢唔怕反彈，長期食用冇問題。個食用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餐前食1粒啦。佢哋都有做嗰啲臨床研究咧，就係有顯示咧長期服用8個禮拜咧就會減重7.4公斤啦，下降5.1% 嘅體脂嘅，甚至腰圍呢度咧都會減少1.2寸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臨床研究指出嘅。咁當然我都要實測下啦，雖然佢講到好犀利啊。咁我自己咧就實測咗2個星期啦。咁樣食落最明顯咧就係我個胃口咧細咗啲，食少咗好多零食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下我呢2個禮拜前後咧嘅體重分別嘅。當然我唔係淨係食保健品啊，同時都有進行運動嘅。而家萬寧咧買2盒咧仲要有9折添。加去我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，仲可以拎埋咧萬寧門市20蚊嘅 coupon 嘅 Helipela 嘅眼線筆。但係呢一支眼線筆咧，我係買嚟畫臥蠶嘅，非常之幼身嘅眼線筆啦。我自己咧係已經試用過，我覺得好好用。大家見唔到我個臥蠶即刻噴出嚟啦，冇2條黑色線或者啡色線咧嚟得咁突兀嘅，屬於自然少少，但同時佢個臥蠶感係好出，同埋佢本身係眼線筆咧，咁我就好滑順嘅。金鑽嚟講，算係比較值得買嘅一樣嘢。我之後會拍實測 reels 嘅，但係大家等我先，呢個我未有時間拍到住啊。定妝係你嘅眼線啦、睫毛膏啦，又或者眉毛上邊，總之你想將佢變得更加 long lasting 嘅地方，就攞佢嚟搽啦。真陣入邊開出嚟咧就係咁樣嘅，佢就真係幾細緻，同埋佢係好水嘅 texture 嚟嘅。我仲買咗支 Innisfree 嘅睫毛膏喎，有用開，以前係黑色呢個包裝嘅，非常之幼嘅頭啦，照顧到你嘅下眼睫毛啦，同埋佢嗰個纖長效果覺得都好好。睇下個下眼睫毛就出翻嚟啦，就有霧面啦，同埋光澤咧2個款嘅，我就揀咗水光版啦。水光版真係超靚啊，但係 News 嘅，佢咧係嗰個白色胭脂啦，佢出咗一個灰色一個白色啦，佢就可以將佢溝淡佢啦嘅一個功用嚟嘅。咁 mini size 啦，應該比正常 size 咧要細啲，咁我覺得唔使買到咁大支。哦，哇！佢擠出嚟係超級白色喎，哇！仲有個用法咧係 highlight 咁樣去打落一啲要 highlight 嘅位置嗰度。哦，哇！嗰個分別超級大喎，唔單止攞嚟溝胭脂嘅，我覺得攞嚟溝粉底液咧，其實都 OK， 可以試下。不過咧，佢個質地咧就比較油少少，同埋滋潤啲啲。油性皮膚就未必好攞佢嚟溝粉底，但如果你係乾性皮膚，我覺得絕對係可以試下攞佢嚟溝下啲粉底嘅。跟住咧，我就買咗支眉筆，因為真係長期地染唔同顏色嘅頭髮啦，咁所以啲眉筆都係好需要嘅。咁樣嘅。幼身嘅眉筆筆頭啦，幫我真係好細緻咁樣畫啲無流感啊，或者有啲 detail 嘅眉尾嘅時候都可以攞佢嚟畫。咁我就買咗一個比較淺啲嘅顏色啦。剩低嘅呢4支咧都係唇膏，係啦，都係一啲我好想攞嚟拍，買嚟拍 reels 啦，又或者係我上網燒到俾人燒到。Fresh CE 嘅呢一支 ，Fresh CE 呢支完全就係 Fresh 荼毒咗我。我之後再拍一集咧 ，Fresh 燒我買啲咩？哦，超靚，呢支可以買。同一個色系嘅，因為咧我想拍一條咧係嗰個朱古力色嘅片啊。Naka 咧呢個系列嚟嘅唇膏咧，佢係有細包裝，係啦，佢係咁細支噶。原來我揀咗個橙色，我呢個完全唔記得。就夏天啦，咁有時候夏天咧要元氣少少嘅嗰啲妝啊，咁樣咧就好啱呢隻橙色咯。嚟自 V 嘅 FWEE 啦，佢哋呢個系列咧已經係我第3支咯，因為不停買佢哋啲新顏色啊，真係 Dirty Cola。佢咧本身有一個新出嘅雙頭嘅嗰啲唇線筆，我好想試啦，喺 YesStyle 訂埋啦。點知咧佢就遲都冇貨啦，跟住我就算啦，因為趕住拍呢條片係比較低飽和度啲。呢套衫勁襯喎，佢個光澤感就會比較強啲咯，70% 就會顏色出啲嘅。去到最後 News 呢一支啦，呢個就真係橙啲，同埋再啡通少少，呢個會紅啲嘅。兩隻色都超級襯我今日呢套 outfit。OK， 以上咧就係我今次咧喺 Olivia 同埋 YesStyle 上面咧買嘅嘢啦，咁就都係一啲最近好熱門嘅單品啊，我諗咁大家都歡迎 comment 同我分享下今次 Olivia sale 咧，你哋買咗啲乜嘢嘅？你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G， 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